係咁韓國買嘅呢一個啊，就係呢一間啦，就係呢一間咧，終於收到啦。因為咧佢買現貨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話現場有貨俾你嘅，咁咧就要你留低個地址咧，去完成好之後咧就會寄俾你㗎啦。我而家睇下呢一張係咩嚟先啊！見到有張貼紙喺呢度。咁袋中有袋，咁呢一個就係咁咧呢一塊係愛嚟抹戒指嘅一塊布嚟嘅，呢一個就係呢一塊。咁咧淨係塊布咧都咁有心機啊，咁總算係唔錯啦呢一間。咁就放翻入去先啦。好啦，跟住就係呢一個啦嚇，就係本身嘅呢一個啦，就係本身嘅戒指啦，咁就已經係封咗喺裏面嘅。咁呢一個咧就有一啲嘅油蠟式嘅呢啲嘅封印咗佢啦，咪有一啲舊有味道啦。咁結果咧我哋咧開一開咧，就係咁啦，會見到隻戒指咧就會喺個盒裏面啦。咁你本身咧由於佢個盒咧真係木盒嚟嘅，咁就所以咧個袋會比較多木碎。好，咁戒指咧就喺裏邊啦。咁你見到啊，就係呢一隻啦。其實呢一隻咧戒指就係佢本身嘅，會比較細隻咧，因為佢係 tailor-made 嘅一隻戒指嚟嘅。係啦，咁會係見到呢一隻啦。就可以啱啱戴喺尾指度。